你哋結完婚咯喎，咁對啱啱年頭啦擺酒啦，有冇啲咩感受想同咁多來賓分享一下？好，係咁，其實真係sorry，好多謝 WM， 好多謝 WM 喺我哋2026年1月24號結婚嘅，咁喺3個月之後可以再企喺呢個台度同大家講呢番説話嘅感覺都係幾特別嘅。咁我諗我人生入邊做得最啱嘅2件事，第一件事就係娶咗我老婆啦，第二件事就係揀咗 WM。點解？真係嘅，點解咁講咧？多謝。點解咁講咧？係因為其實一開始揀 WM 咧係我老婆嘅選擇嚟嘅。咁多數咧佢都揀錯嘅，即係揀呢啲嚟嘅。咁但係咧 WM 係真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嘅。首先sorry，我繼續。冇問題。sorry， 真實大家好在聽，即係今日俾錢用家想講多少少。首先第一樣嘢係我自己比較 care 同埋我爹哋媽咪比較 care 嘅係啲嘢咧，真係幾好食嘅。即係我爹哋媽咪係大讚啦。咁我自己嗰日本身冇乜食到嘅，但係佢哋都好貼心咁樣，即係之後幫你知結婚都冇乜時間食㗎啦。咁但係啲工作人員都好貼心咁樣 pack 翻俾我哋，我哋夜晚翻去叮翻嚟食咧，都仲係好好食嘅。